哦，俾啲掌聲我哋，又到逢星期三嘅阿蘇早晨嘅時間啦！各位線上先喺朋友早晨，係啊，歡迎我哋又嚟到呢個阿蘇晨。每星期我哋星期三都係有一個咁開心、咁優嘅、咁健康嘅一個生活平台喎，係嘛？咁啊，全靠我哋蘇姐啦，阿蘇早晨嘅創辦人啦，蘇姐啦，而喺呢個平台建立咗13年喎。每一個星期都有唔同嘅專業嘉賓分享翻佢哋過往嘅事啦，甚至乎佢哋人生嘅經歷喎。我哋今日都好榮幸啊，邀請到阿 Victor 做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啦，係啊。咁啊，當然喺主講嘉賓未出嚟之前，我哋冇咁快入戲肉嘅，係啊。咁啊，梗係要介紹下啦。咁啊講咗咁耐，但我都未介紹自己喎。咁啊，大家早晨，我嘅啦。咁我係一個地產代理啦，咁我依家經營喺一個叫活化工廈，好多人都會問咩叫活化工廈？咁啊，其實活化工廈咧就係一啲將呢啲棄置咗嘅工廈咧重新翻新，然後再租俾人啦。咁我喺觀塘咧有一個2萬尺嘅單位，咁都超過80間唔同嘅業務鋪頭係出租緊喎。係啊，咁啊當中我點解會入到嚟呢個平台咧？其實呢個平台咧係俾我一個學習啦、一個挑戰啦，甚至乎一個增值自己一個地方喎。好多人都話：喂 Alan 啊，你做地產咧，咁你口才咪一定好叻？咁世界上全港香港有4萬幾個 A 做地產，咁係咪個個口才都咁叻咧？係咪個個都咁生性咧？其實唔係嘅。如果個個都咁生性嘅話，香港啲樓市啊就唔會去到咁樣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唔係話做銷售嘅人一定會口才叻，做銷售嘅人都要需要一個平台去發揮去練習先可以叻嘅。當一對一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嘅時候，可能可以講得好，但係當你企喺支台上面，就係企喺支咪嘅時候，其實有另外一番風味，另外一個感覺嘅喎，係啊。所以咧，其實每一個上到台前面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好大嘅勇氣同埋好大嘅努力啊，先可以企上台上面講嘢喎。所以咧，之後落嚟每一位分享嘉賓，我都想邀請你哋俾啲大啲掌聲佢哋啊，係啊，啱啱。開場嗰啲啊，見到咧一個廠房，咁呢個係咩嚟？咩地方嚟嘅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廣州嘅廠房啦。咁啊，有好多唔同嘅伙伴喺上星期咧已經去咗廣州呢個廠房咧參觀喎。係啊，咁啊未請我哋之前咧，其實我哋阿蘇早晨咧都會有一句 slogan 喎。咁阿蘇姐係呢個 slogan 咧13年嚟培育咗運用呢個 slogan，創立咗好多唔同優質嘅人才喎。咁啊，我哋見到呢個 slogan 啦，我哋可以一齊讀下喎。咁阿蘇早晨啊，呢個係一個阿蘇早晨嘅使命嚟㗎，係啦，我哋一齊讀下1、2、3，飲得聰明，食得健康，煮得輕鬆，美得散嘅，活得精彩，賺得有法喎。哇，其實呢6句 slogan 咧包含咗啲咩咧？嗱，除咗健康之餘咧，仲可以輕鬆咁樣煮食啦，仲有靚喎。點解又有健康，又有煮食，又有靚？仲要好似生活咁精多之中多姿多彩，最緊要做到最尾嗰句係咩啊？哇！原來可以分享之餘，仲可以賺到錢嘅喎！呢個使命好多新嚟嘅伙伴都會知道，究竟係咩嚟嘅？究竟哇有咩做個直播原來可以賺錢嘅？其實就係阿蘇早晨裏面係有啲咩咧？裏面又好似一個平台，當生活所有嘢聚集埋一齊，我哋點樣可以運用呢個平台？分享出自己嘅心得，自己嘅體驗。好，咁我事不宜遲啦，我哋之後嚟交俾第一個分享嘉賓啦，係啊，咁咧佢就係上個星期去到廣州廠房，究竟呢個廣州廠房對佢嚟講嘅得着同埋佢有啲咩體驗？咁我哋又交俾佢哋，我哋有請第一位嘉賓，人稱花家皇后嘅 Yumi， 俾啲大嘅掌聲。好，多謝。
常之冷冷悶悶啊！大家早晨，咁我叫唔緊要，我嘅 PowerPoint 未出嚟，咁都好好噶。咁我首先我自我介紹一下先。咁我叫 Yumi， 3個孩子嘅媽媽。咁我自己傳統生意咧係經營海味批發及零售嘅。咁家族喺南非自持花鳩養殖場。咁好感恩呢個平台，因為我嘅身體出現咗問題，我好中意運動嘅。咁咧成日都捱更捱夜，有出冇入。咁所以咧導致咗身體咧出現咗低血壓貧血。咁每個星期咧去睇中醫都睇唔好嘅，有食就好，冇食就唔好嘅。咁所以咧，直至到遇到我喺將會識咗 Notion 之後，所以我帶動我喺呢個平台。咁所以咧，前日即係就前日啦，前個星期嘅星期六到星期一去咗廣州同埋深圳。咁我咧喺呢度嘅生活，我呢個就我之前啦，即係早餐陣間先講啦。係啦，咁我哋咧就蘇姐啦，我哋Steven 我哋都有去廣州。咁一班夥伴啦，咁咧喺呢個第一日嘅時候咧，哇！我覺得好震撼，嗰個場本身咧就話100幾人去嘅喎，咁點知咧就300幾個人去喎，咁去咗之後嗰個場後邊咧冇位坐嘅，我哋企足3個鐘，有啲咩動力令我哋可以企足3個鐘？知唔知啊？就因為咧，咁睇到呢個係一個係台灣係一個企業女家嚟嘅，即係如果你喺佢加油咧，佢2000幾個團即係嗰個車。佢個加油唔使錢，任加嘅，但係咧佢收咗錢嘅，係一個非常之冇人唔識佢噶啦。咁另外呢個咧，海可咧佢係一個即係美國學經濟學嘅，咁咧係1000個人篩選咗其中2個人，佢就其中1個。咁咧佢喺呢個過程當中咧，佢都即係2個都係企業家，都係財務自由嘅。咁佢咧係榜樣咧，即係。佢哋好深耕佢呢個大健康嘅產業，咁咧佢嘅榜樣咧就好打動我去講呢啲，哇咁有錢我都做呢樣嘢係咪先？咁令到我咧好堅持呢個行業嘅實力。咁第二日啦，我哋就去咗下一班。第二日咧，我就去咗廣州嗰個生產基地。哇！去到基地之後咧，哇！我睇到有一隻我同呢個一齊影相嘅，睇到3個、4個、8個字自由家庭希望獎賞。我呢個真係我自己夢寐以求嘅嘢嚟嘅。咁直至啦去到籌房嘅時候，入咗去嘅時候咧，好多人啦，咁係啦，去咗之後睇唔睇到大家？咁呢個我哋呢個場你嘅場地，你知唔知幾多個？14.5萬公頃喎，咁你睇下幾大個空間？咁然後咧佢嗰個入咗去呢個場地咧，佢係即係環境首先個環境咧係無死角大家有冇睇到呢啲？係八方，因為佢無論嗰啲細菌咧，會容易去清潔㗎。係啦，咁所以咧菌係無從入去嘅，係好似我呢個咧比賽入去之前入去呢個即係實驗室之前咧，一捉晒成個即係保護嗰個規咁，你先可以入去，唔可以咁樣就入去嘅。咁佢喺喺呢個即係夠鐘好，俾我少少我跟住落咧，咁我就會喺呢個考察咗我最大嘅收穫係乜嘢咧？咁第一啦，我覺得呢個大健康產業佢強大嘅魅力同埋發展嘅潛力咧，各行各業嗰啲成功嘅人士都加入咗喎。咁第二咧就證明我係跟啱咗人，然後咧我就行嘅路係啱嘅。咁第二咧就係成功嘅經驗係選擇係真實係好寶貴嘅。我覺得我冇 miss 咗，我冇錯過咗，好感恩，係感恩我好高智慧。咁第二咧我就係即係我跟住落嚟會做啲乜嘢咧？咁我翻咗嚟啦，係咪先？咁我自己雖然做傳統生意，我有做就有，冇做就冇。但我喺呢度嘅話咧，我唔做。如果我種咗粒種子發咗啦，我唔做我都會有。即係好似我哋蘇姐咁樣，佢而家團隊有1000幾人喎，係咪？咁佢到處去旅行1個月，佢都冇問題㗎。咁我都好似想佢咁樣。咁我而家翻嚟咧，我就去自己同志同道合啦，我嘅 Steven 啦，我哋一齊去將呢個事業，將呢個健康傳播個更加理念相同嘅人。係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好，咁跟住落嚟咧就到我分享啦嚇，咁我亦都係同阿 Yumi 一齊上去參觀廣州呢一個廠房嘅，係啦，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叫 Steven 啦，咁我係香港專業會議會嘅創辦人啦，亦都有13年行業經驗，有超過500個會議嘅團隊，係啦，咁我介紹人係阿 Joey 嘅，係啦，咁我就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啱啱去完廣州之旅呢一個廠房。咁我自己嘅感想係乜嘢啦？唔該下一張，係啦。
好，咁啊，大家都見到啦，其實即係大家入門口都會見到安理四大基石嘅係自由、家庭、希望同埋獎勵。其實我諗每一個入安理嘅人都係希望得到呢四樣嘢嘅。係，好，唔該下張啦，係啦。咁啊，跟住啦，我哋之前啦，我哋都會有一個會議啦。咁啊，當中其實我哋都會頭先講到有許可，究竟許可係邊個嚟嘅咧？咁啊，係我哋許和官嘅公子嚟嘅。咁佢亦都係喺1000人當中咧，佢係被選拔咗其中2位咧，係入到摩根士丹利呢一個美國嘅投資銀行，係非常之高嘅一間公司嚟嘅。咁佢亦都放棄咗佢自己呢一個咁高嘅職位，去參加安理呢一個大嘅，係啦。好，跟住下一張唔該。咁啊喺呢一個參觀裏面咧，其實咧我就發現咗有幾樣嘢嘅。呢個第一樣嘢就係有機農場。呢個有機農場咧，佢係唔需要用一啲農藥而令到啲植物好健康地生長嘅。咁佢究竟用一啲咩秘技咧？咁其實就係用翻自己食物鏈之中全部佢一個好嘅循環。佢會用種啲綿羊啦，用稻草人啦，用一啲好似甲蟲叫漂狐啦、蚯蚓啦。用老鷹啊、貓頭鷹去捉啲田鼠嘅，所以佢成個生態咧都係有機、好健康，係啦。咁即係證明我哋食落肚亦都好安心咯，係啦。好，唔該下一張。咁另外第二樣嘢亦都令到我好驚訝嘅就係，原來我哋安理嘅 E-Spring 水咧，佢係做到非常之細微嘅嚇，包括我哋啲微塑膠都可以即係清除到、過濾到嘅。係啦，因為我哋每一日究竟我哋都要飲最少啲3公升水啊嘛，16杯水啊嘛，大家都應該有呢一個概念啦。你諗下每一日，如果你一路咁樣累積咗落去，咁你第時身體裏面就積住咗幾多微塑膠喺裏面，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其實生活上咧都要注意，究竟我哋會吸入咗或者食咗，或者飲咗有幾多微毒素啦。呢啲咧都係日積月累都會儲存咗喺你身體裏面。所以每一樣嘢你自己食嘅、自己飲嘅都要注意咯。好，下張係啦。嗱，呢一個就係廠房裏面係嗰個即係嗰個 standard 嚇。我哋都有一啲學者同我哋跟埋一齊去嘅。其實咧，佢都好驚訝，就係話原來安理係可以用到咁高 standard，所有嘅產品都係透過好全面嘅一個系統去出品嘅。好，唔該。好，咁啊冇短片㗎今日。好，咁啊，再分享一下咧，就係我哋完嗰陣時咧，都同大家一齊去食飯嘅。原來當中咧有差唔多10個人以上都係 BNI 嘅。我就係好高興咧，能夠咧同步咧認識咗一啲都係自己 BNI 嘅會友，亦都可以 dance 埋。你諗下喺一個咁濃縮嘅時間，你參加個大會議都未必可以認識到咁多人。係啦，咁啊今日就係我呢一個嘅分享。好，唔該晒 MC。唔該晒 Steven 同 Vicky 啦，大家都聽到啦，有好多唔同。點解佢哋兩個都係咁有，即係就咁多生意嘅時候，同時都認識到呢一個地方咧？但呢一個地方好多人都會覺得，哇，做 Amway 喎 ，Amway 大家都聽到好耐啦。究竟點解要做 Amway？ 做 Amway 係咪真係可以咧？其實好多人又因為抱住呢一種心態，係因為只係佢對 Amway 嘅唔認識。當深入去了解、深入去認識，會花時間去喺呢度專注嘅時候，其實可能會揾到同你過往諗嘅諗法係不一樣嘅喎。啱啱都話 Steven 都有提到啦，其實有4樣嘢，其實唔單止係唔一定係 Amway， 但係喺 Amway 係更加容易去攞到嘅，就係家庭、自由、獎賞同埋希望啊嘛。4大基石，點解永遠成日都會講呢4樣嘢？其實人生當中做咁辛苦做咩？揾咁多錢做咩？都係為咗呢4樣嘢啊嘛，係咪？我哋追求嘅目標最終都係去到呢4樣嘢。咁只要有一個方法、有一個地方、有一個平台去發展嘅時候，其實不妨可以試下，係嘛？咁啊，跟住落嚟，線上嘅朋友、忠實 fans 有留意到，上個星期咧，我哋喺呢度係冇直播㗎。究竟我哋去咗邊一度咧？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已經走咗出戶外啦。上星期3咧，我哋就去咗重陽呢個節日咧，我哋去咗西貢度行山喎。跟住落嚟，我哋又交俾呢一個行山，我哋交俾我哋呢度嘅副總統。唔係應該呢度嘅總統我做咗。阿蘇早晨嘅總統要咧，嚟講下究竟喺行山裏面，佢
喺西貢食完海鮮，行完山再食海鮮有啲咩體驗同埋得著？交俾你哋。佢嘅能量好興奮，好似去咗行山咁而家喺大家好，線上嘅朋友係呢個節目嘅總統啦，咁咧我本身係做食品安全，咁所以咧見到呢個廚房咧就好安全啦，見到我都咁咧行山，我哋咧逢星期幾行山，我哋逢重陽節咧就會去行山，就會行呢個山咧就喺西貢嘅，係啦，咁1月1號啦，我哋嚟緊都會有行山啦，就會係去大澳係嘛，東涌行去大澳，係啦，咁咧。年初3都會有一個行山嘅，去南丫島，係啦，咁所以咧約定大家呢3個大嘅行山，係啦，我哋行山有100人以上嘅，係啦，咁有啲咩體驗？點解我特登要講咧？就係因為我哋上個禮拜3，即係同禮3做節目㗎嘛，咁但係禮拜3就去咗行山嘛，咁禮拜3行山咧就你見到好多係啦，呢個 Yumi 喺度啦 ，Yumi 係呢個節目嘅副總統啦，頭先出嚟講過嘢啦。跟住咧有個隱蔽咗嘅節目嘅副總統咧，佢就少出嚟嘅，但係咧佢真係付出好多，即係今朝頭早佢要送機啊，佢個仔去美國，係啦，有個比賽，咁跟住咧我就 call 佢，哇係啊，好掛住你，佢話係啊，我捉唔到你，咁跟住咧就好開心，咁嗱呢隻見到個朱古力就係蘇姐送俾我啦，因為咧我係生日嘅第2日，係啦，20號生日29號，跟住就即係。送俾大家啦，咁發現咧原來大家都好中意食朱古力嘅，係啦，咁我哋已經有個 chef 喺側邊係最朱古力都好叻嘅，咁有小朋友一齊啦，呢個Jolin 咧個副總統啦，咁我想講咧就係咧嗰日咧有80歲嘅書法老師咧一齊去行山，嗰個山真係唔難，唔易行咯，唔難都幾難，因為好多石，但係咧因為上次咧佢個太太咧可以下張，佢太太咧係攝影好叻嘅，係啦，咁上次就冇同我哋一齊行，因為咧即係行，上次係東涌行去大澳嘅，冇即係行下甩咗啊！但係跟住咧我話今次唔得，一定要陪佢哋一齊行，咁就見證咗佢哋咧，哇！即係嗱呢個我哋團隊嘅Ben 老師啦，康哥 Ben 老師啦，一嚟啦我哋就一齊影幅大合照啦，一齊捉住佢，咁亦都有蘇姐啦，同埋咧呢個係我哋嘅中醫師，係啦，佢係博士嚟嘅。佢有讀西醫嘅鄭醫師，咁所以咧係好安全嘅，因為咧係啦，我哋有啲咩緊急事咧，即係呼吸困難嘅時候咧，咁佢可能喺度搞掂點樣呼吸啊，係咪？把脈先咁啊，係啦，咁跟住咧仲有重點想講咧，我身上係有個好靚嘅花嘅咧，就係呢一位女士啦，叫戴彩，英文名叫 Rainbow， 好靚，咁咧就係佢透過我哋呢個健康管理呢個平台咧，健康管理咧佢係。4次中風咧係改善咗個身體啦，同埋咧手腳好靈活啦，咁咧就整咗好多呢啲花我哋呢度生活美好之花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好開心啦，即係見到佢咧，佢仲行得快過我其實，因為佢以前咧係揸拐杖，佢今次咧有個座，有個即係幫手撐住啦，咁但係咧即係佢真係行得快過我，即係你睇得咁慢㗎你咁樣嗰啲咧，即係係啦，咁跟住咧係啊，跟住仲有呢個係瑜伽拉筋嘅教練啦，中間紅色衫咧就係頭先書法老師嘅太太，都係70幾歲啦已經，咁佢哋都行得好快，咁因為我又要照顧你一個人咧，咁我就叫拉筋教練你幫我照顧呢個老師啦，師母啦咁樣，好下一張，咁咧哇嗱，係咪好靚呢張？係啊，重點係呢張，好似賣廣告咁啊，係我哋唱首歌先。係啦，呢個相咧就係頭先紅色衫嗰個咧師母幫我影嘅，因為佢咧係去好多個國家咧，佢真係揸住個相機，好中意影相，即係揸機嗰啲啊，即係去學啦。咁佢就中意影咩？佢中意影啲雀仔啦、蝴蝶啦、花啦咁樣啦。咁其實我好靚，係咪？好似睇花咯，嗰隻呢個 pose 係我自己擺嘅，咁有啲風喺度咧，啱啱件衫，咁好正呢個咯。咁大家下次一齊去呢度，記得擺翻呢個 pose OK。咁好啦，最尾。係啦，冇啦，唔緊要。我哋最尾咧有一張相咧係哇，即係你行山通常係3、4個5、6個咁樣啫嘛，最多係咪？我哋真係100人咁樣，超過100人，我哋一齊行，即係我覺得嗰個好壯觀嗰個場景，係啊，嗰個係好靚啦嗰個地方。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即係又翻嚟啦，去完行山啦，翻嚟交翻個位俾我哋MC 先，係啦，好交俾你。哇，係冇精彩啊！呢度除咗可以玩啦，可以食咧，仲可以結交好多唔同嘅朋友喎。
咁啊頭先嗰個行山咧超過150人喎，成個山頭都係人嘅喎。我張相咧都見到啊，頭先有見一張係應該係全家噶嘛，即係全部人啊，係啊，都係一個家庭嚟嘅。其實我覺得呢度係即係呢個環境都係一個家庭，大家都好守望相助、互助互愛啦，互相幫忙啦。其實一個好好嘅一個環境嚟啊。生活上面好多時候工作啊，甚至乎公司啊，都未必有咁嘅感情、咁嘅聯繫。其實一個好好嘅一個平台咯，係啦。咁啊，唔好講咁多啦。除咗我哋可以喺出面玩之餘咧，仲可以點樣可以食得健康咧？一日之計在於晨。究竟我哋早餐有啲咩具備咧？我哋又再次邀請我哋花家樂啊 Yumi 同我哋介紹下，我哋平時嘅早餐同埋佢今日介紹嘅早餐有啲咩唔同啊？好，交支咪俾你。好，同你做手。哇，太幸福啦！今日我哋嘅 MC 靚仔叫我嗰邊做我嘅助手啊！咁啊，大家早晨，頭先啊 MC 都講咗一日之計在於晨，早餐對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如果食咗早餐或者唔食早餐嘅時候，身體會出現啲咩問題咧？首先做咩啊？我哋女士會會掉啦，係咪？皮膚個光澤唔夠啦。咁再加上咧，我哋做乜嘢？男仔會點啊？大肚腩啦，中央肥胖啦。如果係女人咧，就可能會子宮下垂啦，因為蛋白質嚴重不足嘅時候營養早餐。咁另外啦，如果係老人家咧，佢就會記憶力不足。咁小朋友咧就會上堂啦，會瞌眼瞓。咁然後咧，佢嘅腦袋咧就唔靈活㗎咯喎。咁我哋翻工嘅時候咧，就經常都係打字都係瞌眼瞓㗎，係咪？咁呢個咧就係出現咗我哋嘅亞健康啦。咁我哋點樣將我哋好似我之前咁樣？我以前咧我老公好錫我哋㗎，我哋一家5口。我老公咧朝頭早佢6點鐘就起身，佢6點半咧一定要買個早餐翻嚟嘅，5個餐 A、B、C、D 餐，好豐盛㗎喎，係唔係啊？覺得都幾好啊，係嘛？但係咧食到我老公啦有甩頭髮，我啲仔女翻嚟咧都會好肚餓，上堂嘅時候都瞌眼瞓嘅。我老公上車都係一定瞓覺㗎啦。咁自從我改咗呢個早餐之後，我老公話：咦，一個月咋？一個月之後咧，佢就老婆，點解我而家上車我冇瞓覺？我個女翻嚟，佢咦媽咪啊，我而家咧唔係咁肚餓喎，而翻嚟佢一定要食下午茶嗰啲㗎嘛。咁就逐次次喎。最重要係乜嘢咧？係我呢3個仔女係4年都冇睇過1次醫生，係啦，即係人哋感冒而家流感好高峰期㗎嘛。我個女係冇嘅，我啲仔都冇嘅。我覺得好感恩呢個早餐。咁好啦，我講咗我自己經歷之後啦。咁我哋而家咧事不宜遲，我哋係講呢個早餐。咁而家我哋一個早餐，咁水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如果用普通嘅水果裏邊有好多鉛啊嗰啲嘅，即係汁物喺度嘅。咁我就會首選我哋呢冰水。咁而家咧有啲時間關係咧，就有大約係我今日多咗少少，因為我大約其實要400都得嘅啦。咁我就今日就落咗500啦，或者你倒咗少少都得嘅，係啦，咁冇咁熱。咁我就落咗400毫升嘅水之後咧，咁我哋世衛組織係建議我哋乜嘢啊？每個星期最少要43種唔同嘅生果蔬菜，大家食唔食到？食唔到啊嘛，係咪？咁諗出嚟非常之好㗎，佢好細心嘅。佢咧就用咗一個高纖維係啦，呢個有一個維他命礦物質同埋濃縮嘅植物濃縮素。同埋呢個礦物質10種嘅礦物質啦，呢個纖維啦，高濃縮嘅纖維同埋維他命嘅，加起嚟咧就43種啦。咁咧我哋大家去攪落去睇下，因為呢個係純天然嘅，睇下大家有啲咩變化，呢個好重要嘅喎。係啊，你睇，我哋 Ellen 真係好細心，仲有攞個匙羹。我如果平時喺屋企咧，我就用個手洗乾淨嘅，我就攪落去㗎。然後我哋整呢個早餐係非常之簡單快捷嘅。大家有冇睇到佢係咪變顏色啊？係咪有啲泡泡出嚟？咁之前我哋去即係打果汁嘅時候，我哋係咪會用一啲泡撇咗佢好啊？係咪唔要嗰陣泡啊？其實呢層泡係非常之好啊！佢有即係好似我哋嘅膠紙咁樣，將我哋啲唔要嘅垃圾撇走去嘅。咁大家咧，我俾大家聞，俾2位嘉賓聞下，即係大家聞到係咩個味道㗎？係一個好似我哋落完雨嗰個青草味咁樣嘅。
係咪啊？係啦，咁你證明佢真係純嘅，即係天然嘅索取物嚟嘅。咁好啦喎，咁之後啦，我就好中意食豪華啲嘅。如果我唔趕時間，我啲細女，咁咧我就會落一個蘋果啦，係啦，咁喺呢度就半個，同埋咧我有時落香蕉，或者有時咧水果板嗰度咧我就自己變嘅，我就落香蕉啦、蘋果。我今日咧因為天氣比較乾燥，我就會落梨啦，因為梨比較滋潤嘅，蘋果就一日啲蘋果啦，咁醫生院嚟講，蘋果有果膠嘅，食咗即係我哋女仔都會靚啦，咁啊我哋促進我哋嘅腸道健康嘅。OK， 咁啊唔該 Alan。好啦，格外啦，我哋要整乜嘢咧？咁我想問下，頭先我都講咗啦，蛋白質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啱唔啱？咁我哋世衛組織係建議我哋每一個朝頭早最少要幾多克蛋白質啊？大家知唔知啊？最少一個早餐有21克嘅。咁我哋21克點樣嚟咧？有時平時我係咪食啲雞蛋係咪？雞蛋個雞蛋幾多克啊？大家知唔知？6至8克，係咪？咁我哋而家咧就用呢個植物嘅蛋白粉。係啦，咁我哋攞一殼落去先。咁呢一殼咧就有8克嘅蛋白質喺裏邊嘅。咁之後啦，我哋8克，咁嗰17克喺邊度嚟嘅咧？係咪？咁好啦，咁我哋就用 body key 去倒落去先。咁咧佢兩顧名思義 body key 啊嘛，係咪先 ？body key 就係我哋身體嘅鎖匙，即係touch住我哋身體。即係代表我哋以前嘅，即係麵包啊，係咪澱粉質嗰樣嘢得？佢係優質嘅碳水化合物，佢有17克裏邊嘅蛋白質喺裏邊。咁加埋17克，加埋8克，係咪幾多克啊？係咪超過我哋規定嘅21克啊？啱嘛？咁我哋呢個早餐就能量滿滿啦。哇！我哋 Alan 真係好細心，好優雅，好似個女士咁樣，係咪啊？好精緻嘅咁樣擺設。咁最後啦，我都好中意呢個卵磷衣嘅。卵磷衣咧係對我女人嚟講咧，即係我哋皮膚食咗好光滑。但係如果唔記得都唔緊要嘅。咁好似我哋有大肚腩啦、有三高啦嗰啲，得因為佢有7個字嘅補腦、護肝、鈣、血脂啲就得嘅啦。咁我哋小朋友食咗之後咧，即係個腦仔都會聰明嘅。咁啊呢個卵磷衣咧，即係我哋雞蛋裏邊嘅蛋黃嚟嘅，係咪？咁如果我哋食啊冇食得咁多，吸收咁多咧，係咪？咁而家呢一刻咧就俾我哋直接吸收啦。咁最後啦，咁我哋就又攞一個即係纖維粉。咩叫纖維？佢係水溶性嘅纖維粉嚟嘅。咁纖維粉咧，佢有裏邊有80粒提子，但係佢冇80粒提子嘅成分。咁啊，呢個有咩功效咧？就係促進我哋腸道嘅健康。即係有時你知啦，係咪？都市人係咪壓力又大，食蔬菜又少啊，啱嘛？咁經常便秘啦，或者係腳臭，咁呢個就係非常好嘅，我哋都市人好好嘅一物嚟嘅。咁我落到最後啦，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個橄欖油啦，因為橄欖油佢係一個脂溶性嘅，係咪？咁啊，再下初榨橄欖油，咁啊將我哋身體上唔好嘅油擰走佢，將我哋即係因為將我哋身體吸入脂溶性嘅維他命 A、D、E、K， 咁咧就令我哋嘅身體即係好嘅油留住，唔好嘅油撥走佢。咁啊，我哋即係個大肚腩啦，中央肥胖啦，咁啲男士嗰啲咧，因為出邊啲嘢我哋食得油炸嘅又多啦，係咪先？咁呢個早餐咧加落去好滑嘅，除咗滑之外，仲有即係油分比較多，唔使啦，多謝小姐。係啦，咁好啦，咁啊呢個咧，我哋呢一刻咧就係冚蓋去攪一攪，大約30秒就 OK 㗎啦。咁喺你攪之前咧，我咧就一定會食益生菌，因為點解咧？呢個益生菌咧，佢有63億嘅好菌，咁啊將我哋提升我哋嘅免疫力之外，佢就幫我哋即係同呢個係你個好朋友嚟嘅。咁跟住話變咗你個好朋友，咁令我哋腸道咧更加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嘅，令我哋嘅腸道更加順暢嘅。咁啊好啦，一日之即係我哋警察捉賊都需要武器㗎嘛，啱唔啱？但何況我哋身體一個好精密嘅儀器。咁如果我哋食一個好嘅早餐，我哋營養充足嘅時候，我哋係咪能量滿滿啊？咁起碼我哋免疫力提升咗，工作效率就高咗，咁啊何樂而不為咧？係咪？運動都係要食，咁啊梗係要識揀識飲啦，係嘛？好啦，咁我哋祝大家咧喺呢個未來嘅日子係啦，你個女係嘛？我個女係啦，咁我個女咧，因為之前咧好得意嘅，因為我係好中意帶我小朋友去戶外活動嘅。咁咧就一次咧，我就帶佢去沙灘去游水。咁游水嗰度多咗，我哋買搽防曬噶嘛。咁防曬我之前我未入嚟嘅時候，
我就即係同佢噴咗嗰啲防曬嘅，噴咗塊面之後呢塊面咧就白一笪嘢，咁一路啲去唔去，咁我通過呢個早餐，因為佢慢慢而家咧係縮咗嘅，之前佢呢個早餐咧佢唔食嘅。佢倒咗佢啊，偷偷地倒咗佢。咁啊見到媽媽，呢個媽媽咧，我以前係好黑嘅，黑不立特嘅，即係好多斑點嘅，黑暗啊個面色。咁今次咧我就慢慢喺呢3年，我堅持長期煮嘢。咁我就每一日我就朝頭早一定，我老公而家係我老公沖俾我飲嘅，唔係我沖俾我老公飲嘅。係啦，佢咧我就瞓醒咗，即係老婆話飲啊，佢哋飲晒啦，我哋3個仔飲完就翻學㗎啦嘛。你飲啦，咁我就飲，係啦。咁我嘅仔女就見到啲媽咪變靚女咗嘅，喺你身上 fit 咗喎。咁我女好中意我，佢係當我偶像嚟噶嘛。哇你咁靚，你做乜嘢㗎？我媽媽堅持你入早餐咯。係啊，咁從此之後咧，佢就自己都會沖俾我飲。即係你星期六日我都瞓得好晏㗎嘛。佢咧起身，佢真係8點鐘起身，沖個早餐之後食完之後佢瞓㗎。我都係繼續瞓嘅，佢就係堅持咯，冇停過嘅。咁佢就真係而家13歲喎，13歲你知唔知幾高？同我1年高喎，係咪好正啊？係啦，咁我就一定要俾佢 BC 佢最基本嘅嘢俾佢食住先，因為小朋友對我哋成長好重要嘅。咁我哋 Ellen 2個女都好正啊，係嘛？你都分享下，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好唔好啊？好啊，其實我2個女咧係好細嘅，一個8歲啦，一個6歲啦。咁當其時咧，我俾佢食其實好難食係啊，之後又喺度話我想嘔啊咁樣，但係係啦，咁呢啲係真實情況嚟嘅。咁我同佢講話，咁其實一個早餐，當然你加每樣嘢唔同嘅時候，因為當其時我係完全唔識㗎，真係純粹倒晒落去。但係原來咧加落水果之後咧，喂點解突然之間咁好食嘅？原來就係因為水果嘅配搭加到令到個早餐有唔同嘅變化。咁所以我依家經常性都會用唔同嘅水果去食。佢自己咧唔單止依家自己喺度整，係啊，佢依家就8歲已經開始識喺度整啦。雖然佢未識得點樣去講，但係佢已經識得每一步去自己喺度整嚟食啦。呢樣嘢就係我哋有點樣運用呢個早餐配合啲唔同嘅食材落去，令到個早餐更加啲豐富，更加啲美味。有時候都會加啲牛奶啊，或者加啲豆漿落去啊，令到個口感啊，或者令到個食落去嘅味道啊，更加之非常之一流。所以咧，呢個早餐都有好多唔同嘅配搭，大家都可以翻去試下用唔同嘅材料去配搭下個早餐，點樣先做到你最好食最正嘅一個早餐。好，咁我哋唔該晒 Yumi。哇！啱啱 Yumi 啦講過，一個早餐咁嗰個攪拌機裏面裝咗啲水，佢講啦，佢最重要就係嗰個水啊！冇水抌晒啲嘢落去搞都冇用啊，搞唔到啊，打粉都打唔到啦，係咪啊？係啊，咁啊究竟呢個水，佢頭先有講過點樣為之一個優質嘅水咧？之後落嚟咧，我介紹呢2位嘉賓咧，佢同你講下呢點樣為之一個優質嘅水係絕對正確㗎。其中一位咧，佢當其時咧，之前喺黑龍江咧負責處理呢個污水處理廠嘅喎，係啊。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鋁窗安全顧問喎，而由佢哋嚟介紹點樣為之優質嘅水咧，係絕對非常之適合啊！好，之後俾啲掌聲有請 Kason 同埋 Yolanda。好，咁咧係，我又嚟啦，又係我啦，係啦，咁咧就好安全啦，見到呢啲係見到我就好安全啦。咁咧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有考營養師啦，咁亦都係一個營養師啦，幫人改善身體啦。咁亦都咧喺香港有機資源中心裏邊咧，我係一個有機農地認證嘅幫親埋嘅，咁佢都有教食品安全。咁即係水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啦。咁我就之前咧就去咗一個水廠，係啦。呢個水廠咧喺黑龍江咧係幫一個水廠攞一個國際嘅食品安全標準，係啦。咁呢一個咧就本身咧佢呢一個係好特別嘅一個水廠，就係點樣咧？佢係好大嘅啲缸，咁但係又同呢個有咩關係咧？因為呢一個水咧，我哋而家用緊呢一個咧，呢個係即係模擬一個版咧，裏邊咧係活性炭疽砷。咁喺嗰個廠房裏邊咧，嗰個水嘅系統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座嘅活性炭疽砷啦。跟住咧，亦都咧有我哋喺呢個 E-string 裏邊咧，亦都有個紫外光燈殺菌，佢都有紫外光燈殺菌咧。咁所以咧，其實一個咁大座
嘅水可以做到咁精緻咧，其實係一個好高嘅技術。咁呢個 e-string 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技術咯。咁係啦，咁下一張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嗰支水啊，嗰支水喺科園進園喺即係一啲比較高級嘅超市啦，都會有得賣嘅。同埋喺新加坡啦同埋上海都有。咁所以咧，即係好開心。呢一張相咧講緊11年前係因為 Facebook 彈翻出嚟，11年前係多啲變咗嘅，係咪？等佢黑超先。係啦，咁呢個時候咧就俾阿 Casson 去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 Casson 啦，咁係聯聯工程服務有限公司嘅創辦人，咁係一個政府銀行嘅鋁倉安全顧問，咁亦都係一個攞咗呢個物品空間嘅執照。咁喺物品空間，即係話好似淡水箱啊或者隧道咁嗰啲就叫物品空間啦。好，咁今日咧亦都好高興啦，為大家有機會咧做大家個水嘅示範啦。剛才咧就同埋啲嘉賓提到啦，水對人體非常之重要啦，而且佔咗70%係水嚟嘅。咁而我哋都知道啦，我哋嘅水係來自呢個東江水啊嘛。咁東江水本身源頭咧係非常之好多，附近好多工廠啊，亦都有排咗好多廢料啊，甚至可能一啲所謂嘅譬如我哋所講嘅農藥啊、避孕藥啊，咁亦都係經過東江水嚟香港嘅。咁但係香港亦都好啦，我哋又政府又同我哋做一個把關啦。咁有個濾水廠幫我哋做一個水嘅過濾嘅。咁水過濾咗之後咧，咁個幾個大水箱就嚟到我哋自己屋企啦。咁啊，麻煩好多人幫佢斟2杯水先，呢個係啦。係啦，等我哋斟嘅水先。咁個水嗰度咧就本身係水最緊要就係呢啲條件啦。咁就係有一個安全性啦，咁啊高效率、方便同埋個性價比都係一個啲水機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跟住嚟咧就為咗呢兩杯水，咁一杯就可以即係接受我啲熱性啦，我哋先成日要洗手噶嘛。咁而呢杯水嗰度咧，我哋都加咗一個叫氯氣嚟做一個消毒嘅，咁可以俾加多啲水分，係落去啱少少。你啲喺度咯，燒炒啦你。普通就水嚟嘅，可以浸一浸落去，即係大家啲濕，去出水。你行咗就行咗，係啦，出邊係啦，普通嘅水喉水，收咗10年20年咁咯，即係搓手，係啦，一手都係啦。今朝有冇柴油啊？隻手，我話太好啦，因為你冇柴油。好，咁跟住咧，我哋睇有咩變化？呢個係一個我哋所講。得啦，請坐。嘉賓好驚有咩變化咧？係咁，呢張係一個叫磁力測試嚟，即係我所講咧，政府我哋喺水入邊會加咗氯氣嘅。咁如果加氯氣之後咧，咁我哋睇下呢個磁力測試嚟滴咗落去，會睇下有咩效果。咁先睇呢杯先，四百多錢嘅嘛。所以絕對有問題。呢個先啦，呢個係哇，少少得㗎喎，係嘛？好，咁我而家即係搞會一下咧，有咩情況？正如啊，呢個就係普通自來水，正話加咗嗰個。係啦，因為佢本身因為呢個磁力測試咧，就即係話我哋水入邊有個氯氣嘅。咁如果有加有氯氣嘅話咧，就唔氯之後咧，咁隻水就變咗咁嘅顏色㗎啦。而家呢度就當然就係啦，因為我哋正話人體嗰度咧係本身係有好多毛孔㗎，咁而家係屬於一個叫有機嘅物質嘅。咁有機物質就吸收咗一啲嘅我所講嘅氯氣啦。咁所以變咗雙方面兩方面咧，個水嘅顏色仲有好明顯嘅分別啦。即係好明顯係嘉賓嘅毛孔吸收咗呢個氯氣啦。咁所以變咧，我哋沖涼嗰陣時咧，最好就安排一個嗰啲可以隔住氯氣嘅一個。下身係啦，我下身今日係啦，都係嘅，因為喺水裏邊咧，如果冇過濾咧，係真係有嘅。咁但係咧，當然啦，政府有一個可以吸收嘅標準，咁但係累積咧，其實都係唔好嘅。所以點解會有咁多即係皮膚嘅問題啦，或者係濕疹會敏感、會刺激咧，都會影響到嘅。咁甚至咧累積得多咧，都會有呢個因為氯咧煲熱咗嗰個物質咧，產生一個叫三氯甲烷咧，大家熟咯，係一個致癌嘅物質，咁所以咧都會有機會咧係導致有個即癌嘅發生咯。咁好充完。多謝晒嚇。
好，咁我哋正話所講咁家中嘅食水，即係除咗呢啲塑膠、微塑膠一片啊、金屬啊、食一啲自由細菌病毒之外咧，咁就亦都好多時就係經過水抽之後咧，咁我哋係啦，咁因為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即係政府嘅水過咗之後，咁嚟到經過啲水管啊，甚至我哋水箱啊，甚至我哋水箱落到我哋自己屋企嘅一啲水喉啊、喉管啊，咁咧就係所講嘅造成一啲二次嘅污染啦。咁二次污染咧，其實好多時我哋都要用一個水嚟做乜嘢咧？好多時就我哋煮飯啦。咁因為如果我哋其實即係我哋所講煮飯，咁我哋倒少少係我哋倒少少水落去有咩情況出現？好，我見唔見到啊？呢個就係我哋嘅水加咗米。使嘅水就變咗咁嘅樣啦，即係話我哋個米就已經吸收咗我哋呢啲有氯氣嘅自來水啦。咁跟住亦都香港人好中意就成日飲茶啦。咁一盅兩件唔止啱啦，呢個茶翻嚟有茶，呢啲茶葉啦，佢亦都有好多情況發生。你睇唔睇到？我哋個水亦都吸收咗，個茶花亦都吸收咗嗰個水嘅一個氣啦。好，跟住落嚟啦，正我所講到一啲污染嘅物質啦，咁我哋水質好多時即係話唔係話好多時一兩個月去沖洗一次啊，又譬如有啲可能成5、6年啊，甚至10年啊都先至或者唔以業主叫到先去做一清洗嘅。咁我用一個物質嚟代替一啲即係模擬一個叫做水箱入邊嘅污糟嘅環境，咁同埋一個邊走就一啲鏽跡啦。加消毒水啦，加兩滴啦。我哋搞下佢。好，跟住另外啦，因為好多時候去餐廳或者茶廳咧都會俾點咗幾杯水落嚟啦，咁嗰時候就唔會入嗰個水因你話嗰啲水好味㗎嘛。咁我而家用一個口噴模擬翻一個水嘅一啲變味。好，跟住因為你今日有未啊？你一位好貴啊！冇咁大力，冇咁大力。係咪呢？有料到，係啊，好強烈㗎啦！哦，我睇你好聞喎又。好，跟住咧我就睇下有咩詞，我就用呢個我一個報廢咗嘅 Eastman 嘅濾芯啦。咁即係話佢已經用咗1年或以上，或者係用咗5000公升或以上嘅水啦。咁跟住我將呢個污糟嘅水倒落去，咁然後跟住咧就用呢個水報廢嘅濾芯嚟將啲水蓋翻落去，睇下有咩情況出現。睇下係咪廢水啊？同埋好，講少少做得個，更加做翻個對比咁啊！呢個電魔術嘅時間，有啲好有下經驗。好，咁我哋睇下有咩情況發生㗎。有咩情況？交俾你啦。哇！呢個壯男 ，OK，係啦，係啦。咁咧呢一個係模擬一個示範啦，濾水器啦。咁我哋呢個 Eastman 濾水器裏邊咧有一個活性炭嘅濾芯啦，係啦。咁咧佢係可以咧吸到。水太小啦。咦，係咪有啲漏氣？每次去到呢度就有啲緊張。係啦，所以咧係有啲緊張。其實佢製造緊。本身我哋咁而我呢個濾，因為手動嘅，呢個關鍵係手動嘅。係咪？好有力嘅，阿 Marco 出話證實咗。我哋嘅廚師，阿 Marco 本來未出場住嘅，整 spaghetti 嘅而家。
好，咁跟住而家講解下我呢個水機啦，咁我呢個水機咧本身係一日只需要20蚊嘅啫，咁而第二至第15日啦，咁因為佢需要只係換一個濾芯。睇嗰度最靚，喂，遲啲都係要，哇，好珍貴啊，好似我哋沙漠嗰地咁樣啊，咁鬼珍貴。係因為咧呢個客人冇用，乾咗啦，所以佢索水。話都係乜做咧？我幫你講下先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攞咗一個 NSF 嘅全機嘅認證，係 NSF 等於咧我哋女性或者 GIA 嗰啲咩鑽石咧，係嘛？一個認證咧就係呢個水質最高嘅標準，係一個美國國家衞生基金會係啦 NSF 認證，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非常之安全。咁但係咧而家咁樣仲點樣得咧？記得住喎，因為咧我哋都仲要殺菌啊嘛，咁我哋 eSpring 咧係有一個殺菌嘅功能，咁大家記住6條9就係99.99999，哇！即係4個9後面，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高質量嘅，因為出邊咧可能睇到可能99.97、99.93係啦，但係呢個99.99999係啦，4個9 OK 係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安全，咁啊係啦喂好，呢個交俾你出去啦。唔係要2滴嘅咩？唔係聞下先，睇住我個味先。頭先咪有啲薄荷味嘅，頭先係啦，蜜汁味啊嗰啲啦，佢先唔錯嘅。係啦，因為咧活性炭濾芯係可以吸味嘅，即係等於我哋前面呢個空氣淨化咧，裏邊有活性炭芯都係可以吸到嘅空氣嘅味道啊，即係油煙味啊嗰啲啦，咁所以非常之安全啊，係啦。咁跟住咧。跟住話咁水當然我哋過咗之後咧，咁水入邊咧，我哋水啲微量元素或者係啲礦物質啊，仲有冇嘅咧？咁我而家就一支手上係一支礦物質筆，係啦。咁就呢個係一個正話一個生果啦。咁我就試下，如果有礦物質咧，個燈就會着燈嘅。有嘅，有沙梨啊，有啦，見到沙梨係有水嘅，證明。好，跟住咧我就用一支平日喺街都容易買得到嘅所講嘅蒸餾水啦。咁我睇下有咩情形發生。純正咯。係啦，純正啊嘛，標榜話好清純啊嘛。嗱，我哋就冇着燈，即係話我哋一個水咧就純正到連我哋水入邊嘅礦物質都過濾埋咗啦。冇過濾。可以用呢個水。我亦都再試下我啲水過濾咗之後，我嘅過敏質仲有冇？哇！因為佢幫我睇水入邊嘅礦物質喺度啦。好。即係好安全啦，係咪？冇錯。係你一定要做到安全啦，我喺你嗰邊。安全啊真係。係啦，咁俾掌聲。好，咁啊多謝啦，我而家小時就到呢度。好啦，唔好日日飲好水，健康白鹽水 ，OK， 大家一齊白鹽水 ，OK， 好，俾大家先。哇，係咪好精彩啊？呢個，哇，呢個簡直係點知流汗啦！直頭見到嗰杯水啊，唔講，如果喺南港咧，曾經有個人爭啲水飲咗。所以咧一定好重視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呢一個係過濾咗水，但係我哋仲有另外一個二合一，我哋有一支紫外光殺菌燈嘅。當我哋消毒晒所有嘢嘅時候，就可以飲得㗎啦呢個水。係啊，咁啊，但係有時
我哋大廈水箱咧，好多時都會見到我哋倒出嚟啲水冇啊，透明啊，好乾淨啦，係咪真係過濾咗咧？其實有時都會留意到，如果屋企冇裝啲濾水器咧，會有時會有啲鏽跡啊，水喉咧，大廈清理水箱可能會成日都即係幾個月啊，甚至乎半年會清洗一次，但係嗰條喉管先係最重要，嗰條喉管冇可能清洗。只有一換就換晒嘅啫，所以咧最重要就係我哋落到去屋企嗰條水喉出嚟嗰啲水係咪真係乾淨咧？其實我哋喐下係完全睇唔到㗎。咁啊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啦。我哋點樣可以親眼望到我哋一個成個過濾嘅流程啦、過濾嘅嘢啦？所以最犀利嘅方法就係呢一點啦。之後落嚟咧，我哋示範又示範完啦。嘢又差唔多，我哋望一望個鐘，好似12點半，係咪時候放飯啊？喂，肚餓呢點算啊？唔緊要，跟住落嚟我哋有一個煮食嘅環節，我哋有請到我哋喺呢度上年咧曾經係代表香港去做法國比賽嘅，我哋有請 Chef Marco， 交俾你睇下今日我哋食咩啊？大家好，哇，好耐冇見啦！啱啱呢兩個月我去咗靜修啊！哇！呢兩個月我訂埋咗自己啊，唔同咗我訂埋咗自己嘅，所以好耐冇見大家啊！你收下。等陣先，開咗個爐先。突然間有啲緊張，好耐冇上嚟，因為我個人佢喺呢度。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啊，不如今日同大家講下我食乜嘢啦，哦，好啊，攞嘢先。係啦，咁事不宜遲，咁就講下今日我哋整咩啦。頭先阿 Yumi 睇咗啦，我今日咧準備咗呢個澳洲嘅和牛啊。哇！係啦，咁澳洲今日準備咗個澳洲和牛啦，係啦，咁啊攞澳洲和牛嚟整意粉啦咁樣。咁啊，咦？我想喺度賣一賣廣告先，等陣先。係啊，暫時我突然間有個廣告想賣一賣。嚟緊11月8號，呢個禮拜11月8號，我哋會連埋我哋呢度嘅另一個星級廚師，佢今日都在場啦。阿 Les 咧就會咧一齊咧煮一個海鮮晚飯、海鮮晚餐。佢可能冇準備，今日可能冇化妝或者想係啦，咁就所以就唔好叫佢啦。今日就到時留翻啲神秘咁睇下嗰日佢整咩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整呢個海鮮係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揾你今日嗌你嚟嘅朋友啦，或者線上可以揾翻你相熟嘅朋友啦。咁睇下可以點報名啦。咁咧講一講啦，今日呢個澳洲和牛嘅意粉啦，咁啊好簡單嘅啫，咁就頭先咧我就一嚟到咧烚咗啲意粉啦，咁啊烚咗可唔可以Casson 可唔可以幫我攞個包裝過嚟？呢個包裝係啦，唔該你。我呢一啲我容易啦，咁樣係啦，咁啊見到啦，咁呢度咧佢寫9分鐘啦。咁個煮食時間咁啊，大家一定會信佢煮9分鐘嘅咁樣。咁但係咧收翻埋先。咁咧，但係咧出邊我哋咧做意大利餐啊，或者做其他餐廳咧，其實咧最緊要嗰樣嘢係咩咧？我哋要將9分鐘大概減翻2至3分鐘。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依家咧會再煮噶嘛。咁如果我哋嗰陣時頭先錄嘅時候已經攞9分鐘，咁陣間我哋再煮佢咪高分高，咁咪淋晒。所以你平時喺出面食嗰啲意大利餐廳嗰啲意粉咧，點解個煙韌咧？因為咧佢有呢個秘訣喺度。係啦，頭先咧其實落咗好少油，不過咧和牛本身會出油咧，所以咧我哋都嚟講下呢個煲啦 ，Yumi。係啊，最主要我哋今日點解咧會做呢個意粉咧？第一啦，不鏽鋼鑊炒意粉，大家有冇屋企試過啊？唔用意見喎，唔用咩嘅話，係咪好容易黐底啊？係啦，咁黐底最麻煩係咩咧？洗，煮通常都中意煮，但係唔中意洗嘅。係啦，我煮完仲要洗咁多嘢，咁我真係好辛苦嘅。但係咧呢隻煲咧，佢好就好在咧，佢個鋼水咧係好靚嘅，18幾發不鏽鋼。
其實佢係手術刀級數嘅鋼水嚟嘅。咁話有咩分別咧？其實咧佢咧就好硬淨啦，大家好知好硬淨啦。試過咧，我成個人企上去咧，佢都唔冧嘅可以。係啦，呢個煲嘅神奇之處咧，除咗佢唔甩硬淨之外咧，陣間可以望一望咧，其實佢唔會點黐嘅，就算佢黐底都好咧，都好容易洗，攞啲水落去，再煲一煲水，咁就已經搞掂啦。係啦，好，我嚟啦呢度，交個梯俾你啦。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其實咧，我咁樣煎咧啲牛肉啦，咁樣都會黐一黐底啊啲食嘅，但係呢個完全冇呢個咁嘅問題喺度嘅。最好咧，我係中意佢係低溫煮食，即係我哋傳統煮嘢嘅時候咧，嗰、個我哋咪係打好要鑊氣㗎嘛，係咪？咁鑊氣係點樣講？將我哋好嘅嗰個礦物質全部都整走晒咯。咁佢呢個低溫，因為佢係即係18比8㗎嘛。咁啊點解叫做低溫？因為佢一大火咧，因為有啲人唔識用呢個煲嘅，啱啱攞翻屋企，佢就好大火，即係好似我哋傳統咁樣，係啦，佢一擺落，哇燶晒喎，佢哋就好驚啊！呢個煲咁貴，但係煮得咁燶嘅，其實佢係低溫嘅，低溫煮食嘅即係好似我哋傳統嘅食鹽記爐嗰度咧，即係較低最低嗰粒火，俾佢燒熱咗個鑊，即係煎嘢同我哋煮嘢係一模一樣嘅傳統，我哋燒鑊個鑊。燒熱佢之後，我哋煮嘢係唔會燶嘅，即係好似我朝頭早咁，我食早餐，我哋嘅仔女好中意食蛋㗎嘛，無蛋不歡㗎啦，已經習慣咗㗎啦。咁呢個蛋咧係點樣咧？咁呢度係唔使落水嘅喎，係無水蛋。咁啊整咗出嚟係糖生蛋，整5分鐘就搞掂。咁另外啦，好似係啦，咁好似呢啲電爐啦咁樣，咁我哋有啲有最高係6啊嘛，係咪？咁我哋就9。咁我哋就係搞到3至4度咁就 OK 㗎啦。咁你煮咗你睇下我哋，哇！我哋大廚今日我真係好有，我好想食佢嗰啲嘢。咁除咗呢個我哋低溫煮食之外咧，佢仲有一個咩？我哋香港寸土即係寸尺即係咩叫寸金尺土係咪？即係我哋嘅空間有限嘅。但係咧，佢呢度21件咧，佢好似呢個咁樣嘅，係揼起嚟嘅。即係你點樣揼都得，即係一嚿即係瓷磚咁就 O K 咗㗎。因為我屋企而家咧傳統嘅，即係嗰啲好貴，我之前買咗2000幾蚊嗰啲咩9重嘅咧，我全部掉晒嘅。咁我而家咧全部都係用咗呢個。係啊，我真係好坐定，咁我就掉咗，我就而家用呢個㗎。我啲仔我啲女，我而家係冇煮飯㗎啦，係我阿仔煮俾我食，我個女煮俾我食，一鍋熟好正，係咯，好簡單㗎，唔使咩技巧嘅。係唔使咩技巧，特別係魚同埋肉咧撈埋一齊，同埋水撈埋一齊咧，擺落去煮肉係冇味冇色冇味嘅，魚有魚味，菜有菜味，肉有肉味嘅。咁我仔就好神奇啦，第一次食嘅時候，點解好好食喎嘛？係啊，我睇半部好，哇！你睇下表演我哋大廚果然識拋鑊呢個技巧唔簡單㗎，係啊。咁我哋個咪都好靚。係啦，咁 Yumi 介紹咗780隻煲都係啦。咁樣咧，頭先咧大家見到我攞呢碗嘢過嚟啦，呢碗係咩嚟嘅咧？其實呢碗唔係咩秘密武器嚟嘅，其實係水嚟嘅啫。係頭先咧霎意粉嗰陣時咧，剩低嗰啲水嚟嘅。咁我留咗大半碗喺度啦，咁啊煲埋落去，咁就搞掂㗎啦。咁樣咧事不宜遲啦，依家咧就已經煮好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咧呢個煲咧最好嗰樣嘢係咩咧？頭先講咗咁多，其實咧佢個蓋咧先至係秘密武器。點解咁講咧？佢呢個蓋咧要啊啲嘢都係，唔該你。咁呢個蓋咧，佢咧可以做到咧完全密封嘅效果。咁佢咧有一個技術咧叫 Frittalo 技術，咁咧係可以咧煮嗰陣時咧，如果你有煲湯咧，今日就冇時間煲湯俾大家睇啦咁樣。如果大家煲湯咧，可以睇下咧，你煲之前咧度一度你有幾多水，煲完之後你再度一度有幾多水。佢夠膽死係唔變嘅呢個煲，即係你落幾多水，啲水就響翻呢度。咁樣咧，佢呢個技術咧喺呢個咁嘅程度，我呢家呢個環節有咩作用咧？佢可以保溫。嗱，依家咧我離開咗個火啊，大家陣間咧完節目嘅時候咧，線上嘅朋友就唔好意思啊，你冇得試。線下嘅朋友咧就幫我試下個溫度仲喺唔喺度，保唔保到溫？大概咧應該仲要幾耐到我哋個節目先完啊 MC？ 大概應該仲有半個零鐘係嘛？
係啦，半個零鐘之後咧，大家可以睇下個意粉仲熱唔熱。好，今日呢個時間交翻俾我哋嘅 MC 先。哇！唔該晒 Marco 同埋 Yumi 啊！哇，頭先聞到好香喎。因為過往咧，其實我之前咧都做過廚房，過往好多嘢咧，師傅曾經有一句説話教我：想要唔知底，最緊要燒紅蔗黃。係啊，咁我以前做中餐嘅時候，經常性都係咁樣啦。但係其實呢一個係咪真係永遠都唔知底，就冇可能唔知底嘅，係啊。但係最後都，就算你燒紅蔗黃燒到幾犀利，落油啊，食都係，始終你之後都會知底。但係佢呢個好好嘅一個技術就係，佢原來可以用一個方法，尤其是我哋整肉碎啊、整肉餅，好多時都會黐底㗎啦呢啲。但係佢咧頭先大家都會見到，原來真係可以黐底嘅喎。啊，只要你用適當嘅溫度、適當嘅火候，絕對係唔會黐底。你仲可以產得，頭先見唔見到啲肉碎係一粒粒啊？真係咧唔會黐埋一嚿啊，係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好多時啲人都會話，我翻屋企都可以試下啦，其實都可以㗎。當你試下見到你屋企個煲同埋呢一個煲有咩唔同嘅時候，你又知道呢一個煲個原理究竟係點樣啦。啊，跟住嚟準備我哋進入我哋最後一個主角嘉賓分享嘅環節啦。但係喺有請主角嘉賓分享之前咧，我哋有請佢今日邀請佢過嚟嘅人。介紹下佢自己，佢究竟點樣邀請佢過嚟，令到佢融入呢個生活，令到佢喺呢度做一個主角嘅分享喎。之後我哋有請大啲，有請 Steven。好，大家好啊！好，咁啊，呢位係邊個嚟嘅咧？咁就叫 Rita，係啦，咁啊一刻紀錄嘅創辦人啦，係啦，同埋導演啦、監製啦，都係即係多功能於一身嘅呢啲，係啦。咁就佢亦都係即係會係一個喺香港唯一一個拍嘅長者紀錄片嘅公司啦，係啦。咁我哋不如睇下佢一啲嘅製作先啦。其實分頭先嗰個，唔係，冇得我，你喺頭先嗰個隔離，係啦，呢個先，上面黃色條花嗰度，係啦，佢翻綠色嗰度，係啦，綠色，放緊。有人話呢個城市唔再可愛，但係我哋相信有人嘅地方就有可愛嘅事。每個家庭都有上一代為佢哋服侍付出，佢哋幾十年嘅人生就係自己傳承嘅智慧。一刻紀錄係一個專門喺香港拍攝長者紀錄片嘅團隊，希望將長者嘅生命故事拍成短片，讓長者同家人一齊分享生命中重要嘅時刻。我哋好似時光機咁穿越時空，帶你同爸爸媽媽翻到過去，將曾經嘅事帶到現在。世界太快，反而我哋更加需要慢慢聆聽。
拍攝前，我哋會同長者傾談重要嘅生命片段，寫好拍攝大綱。拍攝當日以專業器材打燈、錄影同收音，再翻到剪接室剪接，用幾10個鐘甚至幾百個鐘嘅時間，為你哋製作出一條夠受宣傳嘅影片。有人話呢個城市唔再可愛，但我哋相信有人嘅地方就有可愛嘅事。讓我哋重新愛上呢個城市。好，有齊啊！大家首先俾掌聲有啲排先啦。係啦，好，頭先我哋講緊啲係啦。咁就我哋頭先都見到你一部分你嘅作品啦，係啦。咁我都覺得好有價值啊，即係都有好感動啦，因為即係我爸爸亦都舊年去世啦，咁就因為冇做呢啲嘢啦，咁其實即係好似無間道咁樣一個 delete 咁，你可能人生就全部啲嘢乜都冇晒㗎啦，係啊，慘過做無間道。OK， 係啦。咁就不如你講下你呢個一刻紀錄嘅使命啦，或者理念啦，嚇，唔該。咁我哋2017年成立嘅，咁喺間好細嘅製作公司嚟嘅。咁我哋就話我哋係全港唯一做長者紀錄片啦。其實就有好多製作公司咧都做，不過咧專注去做咧，我相信暫時嚟講咧，就我哋呢個一刻紀錄啦。咁我哋嗰個諗法咧就係希望喺我哋咁有限嘅時間，利用而家咁容易接觸到嘅科技，不如我哋就掌握呢個光陰咧，去盡快去記錄我哋身邊每一位長者咁美好嘅故事。呢個係我哋嘅背後嗰個理念嚟嘅。係好啊！大家都即係感覺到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初衷啦，同埋一個好好嘅完成啦。係啦，咁我哋可以係咪睇下你個本身網頁裏面簡介一下？好啊！而家你睇到我哋網頁，如果你有機會打一刻記錄，你揾到我哋網頁第一版咧，其實我哋好難得啊！即係舊年節喎。係啊，呢個釜山電影節咧就唔係你哋平時聽開嗰個韓國嗰個，我哋嗰個諧音啦。咁舊年就有機會咧去攞到一個政府嘅funding，咁就做一個親子嘅電影節，因為即係呢個世代其實親子嘅關係咧都好需要去溝通啦。咁我哋呢個團隊咧裏面咧，其實喺過去讀書嘅時候啦，到出嚟做嘢咧，其實有好多嘅前輩咧去教導我哋一啲拍攝嘅經驗。咁我哋好想透過呢個電影節咧，去將到一啲嘅拍攝技巧啦，一啲嘅寫稿啊，或者係剪接嘅技能咧，去分享俾家庭。咁我哋舊年咧，即係政府funding底下咧，社創基金咧，就我哋接觸咗80個家庭，咁就做咗10次嘅工作坊，咁生產到咧80條影片喎，咁好難得咧有個機會咧，去俾家庭咧媽媽或者女女啦、小學生、中學生咧一齊去創作佢哋人生嘅第一條路。咁呢個係我哋即係一刻紀錄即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我哋除咗做長者，我哋希望都做多啲家庭。咁所以啱啱個網頁嘅首頁咧就見到呢樣嘢。咁一路拉落去咧就可能都會見到我哋過去嘅製作啦。咁